譬如叫做狗仔隊先啦講，用一啲好長嘅camera 咧，即係嗰啲相機鏡頭咧，長火咧去影人哋間屋裏邊嘅嘢咧。而嗰個人其實係應該係合理期望係有私隱嘅，譬如明星嗰啲啱啱就沖完涼出嚟冇着衫行過嗰啲咧，俾你影咧，呢啲咧其實已經犯咗窺淫罪嘅啦。仲有一種咧就係咧，依家好興嗰啲叫 AI 啊，將嗰啲淫褻嘅畫面咧變咗個頭啊，改頭換面變咗另一個人咧，呢啲咧都將呢一啲咁嘅影像咧去做出嚟發布咧，亦都係犯咗呢一啲罪行嘅。翁靜晶危險人物2.0，咁啊到咗呢個危險人物法律小常識嘅環節啦。咁啊 Martin 啦，我身邊啦，咁好啦，人哋叫你做翁靜晶嘅徒弟仔喎，咁樣嚇，係，咁啊真係講得你好年輕喎嚇。係啊，成日都依家我行街都有人咁講我而家。係啊，你話喂唔使驚喎，翁靜晶嘅徒弟仔冇料到喎嚇，你俾封律師信你好小事啫係嘛？喂，最近好似有好多呢個爭議性咧，就有啲人喺嗰啲互聯網嗰度咧，啲節目嗰度咧就發布一啲鹹濕片喎。啲鹹濕片咧就係有某一個男主持，咁咧就俾人哋發布咧，佢就同另外一個男人咧發生性行為喎。咁呢啲係咪算係淫褻嘅發布咧？唔好講個別案件先啦，我哋講如果有個人先啦。有個人啊，有個人喺網上咧發布一啲淫褻嘅物品咧，我哋最記得嘅好耐之前有一個男明星啦嘅案件啦，因為佢有好多啲裸露嘅 video 啊、照片啊，點知係放晒出嚟啊嘛，俾人哋攞咗。好似係咪佢攞個電腦去整咁，跟住然後有好多同女明星嘅嗰啲不雅照片係咪咁啊？係啊，咁當時咧記唔記得有個差人走出嚟講咧，因為個個都喺嗰個 WhatsApp 又好咩喺度互相傳閱㗎啦嘛已經。咁咧就去講咧，其實咧如果向公眾發布呢啲淫褻物品，其實係犯法嘅。咁但係咧啲人就問佢啦，咁如果我哋朋友之間互相分享係咪犯法咧？咁咧個差人自己確認啊，佢話如果朋友間分享咧就唔係犯法嘅。咁樣你將呢啲咁嘅色情物品係你個老友記嚟嘅，識咗好耐嘅，大家一齊睇，或者話佢話好正喎，俾個 copy 我得唔得啊？咁你係可以嘅，咁樣係唔犯法嘅。咁變咗突然間嗰期多咗好多朋友嘅我哋，個個都變咗朋友嘅，朋友分享冇事啊嘛，就咁嘅。咁但係其實呢種淫褻刊物咧都係防止佢對公眾發布啦，尤其是係一啲未成年人啦，所以佢係分開3級噶嘛，所以我哋叫做3級片係咁嚟啦，係嘛？係啦，嗱你可以話，如果第一級咁講啦，就係咧佢唔係淫褻又唔係不雅，其實仲有一種叫不雅嘅，就係第二級啦。第二級就係不雅，英文叫 indecent 啦。咁就第一級咧就係正常嘅，人人都可以睇嘅。咁但係第二級咧就不雅啦。第3級最嚴重嘅就係淫褻，啱嗎？係冇錯。咁咧嗱2級先啦講，呢啲嘅材料啦就唔可以俾18歲以下嘅人去睇嘅，就唔可以發布俾佢哋嘅。咁咧，如果真係咧係做即係一個刊物又好，各樣都好咧，刊物先啦，佢咧就要擺喺個規格度，要擺一啲透明嘅膠袋啦，有咧20%即1/5啊，一定要有一個叫做遮蔽嘅咁咧先至可以俾你發布嘅。咁咧就同埋如果係3級啦，就係淫褻咯，咁啊直頭係唔可以發布嘅。咁究竟咩叫做淫褻啊、不雅呢啲咧就有得裁定嘅，佢有一個叫淫審處嘅，咁佢哋會去裁定邊啲算係不雅或者係淫褻嘅。咁但係當然你講到話係一啲男女性交嘅呢啲嘅片咧，咁一定咧就係淫褻㗎啦。冇錯。咁咧就發布即係向公眾啦，其實喺互聯網度播出嚟，當然係發布啦呢個，因為公眾會參與睇到㗎嘛。咁咧最高嘅懲罰其實要判監3年啦，同埋咧係可以罰款100萬港幣嘅。咁都好多下㗎喎。咁通常執法部門咧，除咗呢個海關之外啦，即係如果你係喺度賣呢啲咁嘅刊物之外咧，另一個執法部門係咪警方啊？係啊。因為呢個係刑事案嚟㗎嘛。咁可以向警方投訴㗎喎。係啊，冇錯。如果你哋見到有人發布淫褻物品，作為市民都有權利向警方揭發呢個罪案啦。咁其實呢個好容易會中嘅喎，因為如果只要你係需要，你係發布咗，而你發布嗰樣嘢咧係屬於2級或者3級咧，咁你都中㗎啦。咁呢個係咪容易過刑事條例嘅159AA 咧？159AA 咧，我哋叫窺淫罪，頭先講嗰個係仲重嘅，因為判監咧最高嘅刑罰去到5年添嘅。咁呢個係咩咧？就係咧嗰啲譬如叫做狗仔隊先啦講，
用一啲好長嘅camera 咧，即係嗰啲相機鏡頭咧，長火咧去影人哋間屋裏邊嘅嘢咧。而嗰個人其實係應該係合理期望係有私隱嘅，譬如明星嗰啲啱啱就沖完涼出嚟冇着衫行過嗰啲咧，俾你影咧，呢啲咧其實已經犯咗窺淫罪嘅啦，最高判監5年㗎。仲有一種咧就係咧，依家好興嗰啲叫 AI 啊，將嗰啲淫褻嘅畫面咧變咗個頭啊，改頭換面變咗另一個人咧，呢啲咧都將呢一啲咁嘅影像咧去做出嚟發布咧，亦都係犯咗呢一啲罪行嘅，咁亦都咧最高可以罰5年嘅。咁呢個都係警察可以拉㗎啦嚇。咁好啦，咁當然咧，除咗刑事之外，可以告民事啦。咁你呢啲係屬於係用一種影像去誹謗人啦。咁個人明明都唔係佢嚟㗎啦，咁你咧就將呢啲淫褻嘅嘢就話咗係嗰個人。咁好啦，講到誹謗咧，你話如果冇指名道姓嘅，咁係咪就冇事咧？咁啊唔係嘅喎，因為法律上咧有樣嘢叫 innuendo，影射。咁啊，只要你講出嚟嘅嘢，全世界都知你講緊邊個㗎啦。咁你就冇得抵賴嘅。咁我都可以講一講法援喎。咁好啦，咁如果真係去告誹謗嘅話，又冇錢，咁你覺得法援會唔會批俾你去幫你去打咧？咁法援處講得好清楚嘅，佢話佢唔會幫啲誹謗嘅個案嘅，講到明。係啦，即係做誹謗，你無論告人又好，俾人告又好咧，法律援助係唔會幫你去打呢個官司嘅。有一個例外嘅，就係反索償。如果喺個反索償嘅申訴入邊，咁你去做呢個反索償咧，咁咧你去做抗辯人咧，咁就得嘅。咁即係譬如咧咁講咧，就係話咧你去自己俾錢去打一個誹謗官司，咁去打呢個官司，你告某人去誹謗你啦，嗰個某人咧咬翻你一啖，佢去做反索償去咬你喎，整啲嘢出嚟告你喎，咁咧呢個反索償嘅抗辯咧，可以去申請法援嘅。咁法援咧，咁咪有一個另外法援嘅限制啦。咁咪通常咧都係睇呢個資產有幾多錢啦。咁啊應該係44,800蚊嘅。咁你睇你即係睇你嗰個收入嘅。咁亦都睇下你有幾多可用嘅資產嘅。咁睇你有幾多錢。咁第二咧就會睇下你單嘢有冇理據嘅。咁你有真係冇咁多錢嚇，你係符合個法援嘅資助嘅。咁呢個你過第一個咧就係叫做means test，即係你個資產審查。跟住睇下你有冇理據，咁就係 merits test，咁你要過咗呢兩關。咁啊，如果你真係超出嘅話，咁啊點咧？咁啊，法援會同你收翻啲錢嘅。叫 contribution 啊，呢個係啦，即係當事人咧都要，你唔好以為法援處等於完全唔使俾錢，唔係嘅，你都要負擔一橛嘅錢，佢會收咗呢一橛錢先嘅，跟住就包底咁咯嚇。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咧，有啲人就話申請法援去打離婚官司，咁到最拉尾嘅時候咧，你被判咗好大筆嘅贍養費喎。咁呢啲錢咧，其實法援都喺入邊咧攞翻佢一個訴訟費用嘅，即係唔係完全免費嘅。咁所以咧，基本上呢啲咁嘅淫褻嘅刊物嘅發布啊，你去用一啲 AI 去攻擊人啊，呢啲咁嘅嘢咧，都係有法律後果嘅。如果喜歡呢個 channel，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， 同埋記住訂閱啦。